太勁啦嗰下，識咗阿 Jackson 咧。哇！佢仲有冇反車啫？佢臭油味啊！That's the timing。唔好話俾我哋嗰個聽，你食豬排。哎呀，佢錄咗啊！佢點知㗎？以為佢唔俾我哋再揸落去啊！我應該換車俾我哋，唔知關唔關我哋甩尾事？可能關我哋甩尾事。會唔會知我哋甩？我會知道。死都冇人啊！轉個圈喎〜